哈利路亞，阿們。早晨，大家好。哇，好似有20日冇見到大家啦，嗬？2個星期六冇過嚟，因為有其他嘅事。你哋好嗎？好，非常好，感謝主嗬。一般上我哋信耶穌都係好好嘅，但係呢，活在呢個世界，好唔好啊？呢個世界好似有時唔係幾好喎，又有打仗啦，陣間油又起價啦，有好多嘅問題啦，使到我哋都有好重擔、好勞碌。好，就係我哋呢個時刻呢，做個祈禱先。親愛父神，將以下時間完全交在主你手中，與我感恩能夠響呢個時刻響 ALB 嚟到分享神你嘅話語，願神帶領我哋每一位，無論分享嘅，無論聽嘅，都能夠蒙福，都能夠得着神你嘅真理，你嘅真理能夠釋放我哋，將以下時間完全交託，奉耶穌嘅名祈禱，阿們。咁我今朝咧你都知㗎啦，坐完 Grab 就坐火車就行路過到嚟15碑啦。咁我哋講咁簡單嘅動作，我都做開幾年啦，有唔有壓力啫？有嘅，特別有任務在身嗬，又驚自己瞓唔醒啦，好瞓得滯啦，又驚自己陣間 Grab 半夜3點半 call 下又好遲好慢啊，今日個 Grab 先嚟 accept 嗬，跟住火車唔知會唔會壞喎？哇，有時都會㗎，所以呢種種嘅問題，雖然你講，哎呀，你唔好咁驚啦，好小事啫嘛，唔係日會發生嘅，做咩會擔心？有時我哋人太過着重一件事情，我哋唔想做唔啱，或者我哋太過看重嗰陣時，唔多唔少都會擔心嘅。但係感謝主，當我每次諗到，哎呀，唔知會唔會出現咩問題啊，遲到嘅時候，我就交俾邊個啊？係咪半夜打電話俾大家姐，或者打電話俾Nelson，或者呢個任何一個，哎呀，唔該你哋起身同我一齊祈禱啦，有多少嘅擔心啊？突然間不能夠出席點好呢？我知神都會供應嘅，但係咁樣嘅時刻，只有一個我哋嘅就係頭先所唱詩歌嘅，有呢位神，有呢位神可以，無論我哋自己一個人，無論係日頭夜晚，任何事情，任何嘅時間，神都與我哋同在。所以當我交託嘅時候，我同神講：哎呀，唔使驚啦，既然你安排得，你會看顧保守啊，所以我就學習點樣啊，交託咯。交託俾邊個啊？交託俾 Grab 司機啊？梗係唔得啦，佢都係人嚟㗎，佢都會甩底㗎。我有試過停開5分鐘，嚟極都唔到嘅，快啲 cancel 又再 order 另外一部。火車都有試過而家冇啦，呢2年入邊冇。新嚟嗰陣時候，哇，真係㗎，佢會咁唔係差唔多我到吉隆坡啦。佢又唔係響拉灣，又唔係響宋埃布魯嗰度死火喎。佢係咩啊？半冷坑啊！你想落去係咪轉搭 Grab 衝住過嚟都未必做得到，所以嘅我哋呢個生命，我哋生活咧，你講有唔有勞苦啊？有唔有憂愁啊？有唔有擔心啊？有嘅。所以咧，今日我要分享嘅主題就係講，將我哋嚟到神嘅面前，將我哋嘅生命交俾主，不單止係我哋嘅救主，救主就意思就係講，我哋都接受開耶穌咯。呢度每咪全部都係基督徒啊？有唔有就未信耶穌㗎？如果你未信耶穌，今日有好消息，今日就喺呢個時刻，你可以接受耶穌成為你個人嘅救主。個人嘅救主嘅意思係講，耶穌為你嘅罪被釘響十字架，流出寶血。只要你在眾人面前口裏承認，心裏相信呢位救主為你嘅罪嚟到擔當嘅，為你嚟到死嘅，佢就成為你嘅救主。我鼓勵大家，或者我哋有比較少出席嘅，或者新朋友喺我哋嘅當中，你都可以接受耶穌成為你救主。但係好多時好可惜嘅，我哋接受咗耶穌成為我哋嘅救主，我哋又下一個步驟係咩啊？耶穌都要做我哋嘅生命嘅主啊！意思係點樣呢？就好似
比如講頭先我搭 Grab 嚟，我撳開啱嘅呢個嘅 destination 係火車頭，咁我上車我仲使唔使擔心啊？我都會嘅，我係比較小心嘅人嗬。我去火車頭啊，嗰個司機，咁啱佢又係一邊眼睇唔到嘅喎，同我一樣嘅喎，唔使驚咯。佢用左眼，佢用右眼，咪有兩個眼都睇到咯。咁樣梗係唔係啦，嗬？因為當佢 set 啱嘅 GPS，我又 confirm 講係怡保火車頭嘅時候，我咪乖乖咁樣可以休息一下，10幾分鐘，咁樣佢跟住個 GPS 咪帶到我去火車頭咯。我仲使唔使擔心啊？唔使嗬，但係呢啲 GPS 呢啲 technology 嘅嘢有時真係會出錯㗎嚇。但係咧，我今日想講唔係叫我哋去依靠我哋嘅手機 GPS 或者我哋任何環境，甚至乎我哋自己，我哋都有軟弱。我係鼓勵大家嚟到依靠我哋嘅邊個啊？上帝，我哋嘅救主，所以我哋就叫佢做我哋嘅救主，亦係我哋嘅生命嘅主。但係呢度有講到喎，就係路加福音第6章46節，你們為什麼稱我主啊主啊，卻不照我的話行呢？咩意思呢？我哋叫主啊主耶穌啊，墮朗啊救我啊！尤其是我哋有疾病啊，我哋有缺乏啊，我哋有問題啊，無論大小問題，我哋都講祈禱啦祈禱啦，變成一個好似口頭禪啊！但係我哋嘅心中係咪真係有依靠我哋呢位生命嘅主？甚至乎我哋信咗耶穌，我哋冇將呢個生命嘅主嚟到交俾佢做主，我哋依然係自己嘅嚟到掌我哋嘅生命，依然係我做 boss 啊！我想點就點咯，我中意做乜嘢就做咩咯，我想祈禱咪祈咯，我想去教會我咪去咯。好多時候我哋只係稱我哋呢位主耶穌係主啊主啊，就好似呢個經節講但係我哋冇跟着佢嘅意思，佢嘅話嚟做啦。咁樣神嘅話語喺呢度啊，聖經都講得好清楚咯。佢講喜樂嘅心就是良藥，但係有時我哋唔喜樂喎，做咩你唔喜樂咧？我哋將嗰啲問題啊，自己孭啊，我哋將嗰啲嘅難題啊，有時我哋會憎恨啊，我哋不饒恕啊，我哋好多嘢睇唔開啊，睇唔過眼啊，哇！有時我哋聽到見證哇！邊個又有人請食啊？邊個又有人祝福佢啊？俾錢啊！我哋會唔會有時都覺得做咩唔係我嘅，又係佢嘅？哇！你哋笑得咁大聲我唔知你係表示啲乜嘢冇相干。我哋心中有數，話笑話咁出名啊！笑話或者其他人都有，不過冇分享所以當我哋冇將我哋嘅生命完全嘅交俾主，成為我哋嘅呢個嘅掌權嘅，佢係我哋嘅生命嘅 boss， 我哋仲坐喺呢個寶座上嘅時候呢，有時你唔會覺得你好空虛，你好孤單，你活着你覺得好似冇咩意義，又活着好似除咗吃喝玩樂都冇一味重複，又或者我哋覺得哎呀冇相干啦，我哋為咗生活而忙碌啦，呢啲嘢唔好去理佢，唔好去諗佢啦，日子都要過嘅。但係當我哋靜落嚟嗰陣時候，我哋會思考一下，究竟耶穌係唔係我哋嘅救主？佢係唔係我哋嘅生命嘅主？好多時候我哋去到耶穌，只係尋求佢嘅手，就好似頭先我所講啦。當我呢個月覺得好手緊嘅時候，主啊，你祝福我啦，俾我多幾單生意做啦。又或者頭先我哋嘅弟兄又講去呢個咩賣唱哎呀，俾感動人啦，俾大張啲㗎啦俾我可以有健康嘅身體，可以唱到更加甜蜜嘅歌聲嚟到俾大家欣賞，跟住佢哋有感動一下唔為意咁樣鬆手就成沓咁樣就過咗啦，係咪咁樣又或者我哋有病嗰陣時候呢，我哋求主啦，我哋好誠心，我哋嚟到神嘅面前。又或者我哋個人有關係同屋企人啦，又或者同朋友啦，或者同弟兄姊妹有出現問題嗰陣時候，
我哋就嚟到神嘅面前嚟到求佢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去求主唔係錯嘅，只不過係神愛我哋能夠得到更大嘅祝福啦。不單止我哋嚟到神嘅面前嚟到搖動佢嘅手求佢幫助我哋，我哋仲更加要嚟到神嘅面前嚟到尋找佢嘅面，要認識呢位我哋嘅救主，我哋嘅生命嘅主係簡單啲嚟講啊，係乜水啊？當然我哋唔可以用呢個字眼去到神嘅面前啦，只不過係攞嚟形容大家容易明白。究竟我哋認唔認識我哋嘅救主，我哋嘅生命嘅主？如果我哋真係認識佢，知道佢嗰種嘅大能，知道佢嘅偉大，亦知道佢在呢個世上掌權一切嘅，咁我哋仲使唔使驚啊？使乜驚嗬？哎呀，簡單啲講係咩啊？4個字，定定穩食啊！嗬，戲都有講嘛，係咪？啊，邊個響大廳唔使驚啊？有。航風咩啊？我有少睇戲嘅，所以記唔出嗰個名。溏心風暴係咪啊？所以咧，我哋知道世上真係有苦難嘅，聖經都講都好清楚。但係主耶穌講佢係我哋隨時嘅幫助，我哋真係要認識我哋呢位神，究竟佢嘅大能，究竟佢可以幫我哋咩呢？佢嘅本性又係咩呢？所以當我哋清楚知道嘅時候，就好似耶穌嘅門徒，佢哋坐船去到呢個在水中央啊，哇，好似一首歌嘅名嚟嘅喎。嗰陣時有咩啊？大風暴啦，係咪？有狂風暴雨，耶穌仲喺度做咩啊？如果我話你哋好熟聖經，好似我冇講錯啫。如果唔係就不得了啊！下次冇得上嚟講台同你哋見面嘅啦喎。耶穌瞓覺咁攰啊，係咪飲咗綠茶咧？瞓唔得覺咧？梗係唔係啦，因為耶穌有喜樂有平安，佢能夠在呢個嘅暴風雨嘅當中都能夠安息，能夠瞓得好甜蜜啊！好似個試過甜蜜蜜啊，係咪啊？銀吉亮，所以係咪？跟住去啲門徒啊，去門徒做咩？緊張到點樣啊？驚，有唔有打電話俾阿煥安啊，又或者阿 Serene 姊妹啊？祈禱咯，有唔有啊？或者 call 下大家姐，叫醒耶穌啊！驚到有得震冇得瞓喎，呢個耶穌仲喺度瞓覺，我哋驚到啊，真係啦，騰震啊！佢仲喺樹瞓覺喎，你睇好大個分別，門徒都同耶穌一齊啦，認唔認識耶穌啊？同佢一齊侍奉，四周圍去，但係未係完全嘅信靠，仲係睇著嗰個環境啊，多過真去認識耶穌，知道佢嘅大能。跟住耶穌起身同我哋講乜嘢啊？唔使驚啱啦！哎呀，你哋真係煩啊，驚乜嘢啫？又耶穌響樹，耶穌就命令邊個？暴風雨做咩咧？繼續加油啊！好好搞啊，好似坐過山車咁啊，係咪咁啊？梗係唔係啦，係咪命令去啲門徒講？你哋驚嘅你哋唔曉奉我嘅名嚟到叫嗰啲風浪嚟平息咩？所以我哋可以奉耶穌嘅名嚟到平息風浪。可能今日你生命中嘅風浪，一啲人可能係錢咧，為錢煩惱；一啲人好似我有弟兄入咗社單醫院啦喎。咁樣佢當然認識耶穌啦。咁咧有時睇到個環境啦，嗰處你知遠㗎啦，幾惡劣㗎啦，會唔會影響到個心情啊？會有時我哋就volunteer啲啦，帶啲弟兄姊妹啊，或者啲朋友去醫院，我哋都會，哎呦呢個又係聲，嗰個又頂到唔耐煩又
仲熱鬧過菜市場啊！而家啲醫院，又唔夠醫生，跟住咧就你哋都有去睇病，有覆診，有攞藥，都應該知道嗰個環境。真係你唔驚都嚇到你驚啊！你明明都好有信心嘅，祈開肚啊，或者撳埋食先去嘅，點知入到去嗰時，哎呀，哇！嗰度又話 cancer 大四期啦，嗰時話 emergency 入嚟啦，又斷咗隻腳啦，個手又唔知有唔有啦，跟住嗰樹又叫救命都冇人睬啦，做咩呢？唔夠醫務人員啦，大家都清楚知道咯。咁樣就係咁彷徨個環境，我哋可以點樣啊？真係叫天不應，叫地不應啊！小弟都有呢個經歷嗬，11月11號舊年嘅時候，記得冇？我行下行下做街，忽然間唔知右腳打左腳，打腳左腳打右腳就撲咗落嚟啦！哇，就唔喐得5分鐘，跟住慢慢起身，感謝主喎，仲可以揸車去到醫院急症室嗰處。未入急症室之前呢，咁嘅狀況你知遠㗎啦，係咪好容易揾位得車㗎？真係要行9支碑啊！人哋講誇張少少啦，即是好遠嘅意思。跟住呢，梗係有智慧嘛，冇理由停喺個 emergency 嗰個大門口面前。跟住發生咩事啦？梗係俾嗰啲 security guard 佢哋都盡責㗎嘛，趕走咯。跟住我話犯法都要咯，係都唔走咯，一走就要9支碑。跟住如果我跌倒咗，都唔知傷咗啲乜嘢，就未照鏡，都唔知佢發生咩事。咁行翻嚟冇事都變有事㗎咯喎，啱唔啱啊？所以我講冇所謂啦，你係抄我牌又好，你係拖走我車又好，我就好難聽啲咁樣。人哋講咩啊？我唔想講呢句説話出嚟，就唔走啦。唔好聽嘅説話，我哋今日唔講，就唔走，就跟住咁樣，我又冇流晒血，又冇暈咗，仲可以揸車一個人，咁樣對佢哋嚟講，呢個真係小兒科啦，梗係睬我都唔得閒。但係我叫救命啊，真係叫救命。咁樣呢，佢就都幾好心，佢就推張輪椅嚟俾我坐啦，咁啊推我入去嗰度，推入去諗住哇呢位有得救咯，點知你慢慢停啦。因為人哋嚴重到我10倍、20倍嗰啲喺嗰度急救緊，我呢啲又好似頭先我講，又睇唔到血，又冇暈，乜都冇，係咪要挺冇挺一日都挺半日啊？冇挺半日都要挺幾粒鐘啊！真係啊！你哋識回應係啊？可能你哋都係有睇過咁樣嘅情形，或者你都有試過去醫院都知道。所以就呢個時刻，可唔可以叫邊個求救啊？親戚朋友啊，叫耶穌。我聽到人講係喎，所以呢，當我哋有問題嗰陣時，我哋就搖動神嘅手啦，叫佢救啦。但係今日要鼓勵大家，我哋不單止要嚟到神嘅面前搖動佢嘅手，我哋仲更加要嚟到神嘅面前嚟尋找佢嘅面，就係講意思，我哋要真真認識呢位主。因為好多時候我都好中意講呢個經節嘛，羅馬書第8章28節講咩啊？好多人應該都識嘅，怕醜唔係講啫。阿君肯定識嘅，阿君。凡事係啦，凡事互相效力，對愛神嘅人的得益處。咁跌倒係咪凡事啊？其中一個事情啊？哇！凡事互相效力，對愛神嘅得益處喎。嗰個時刻你感覺到有咩益處呢？依家都唔知，陣間照鏡出嚟斷幾條骨都唔知，以後會唔會殘咗、廢咗、殘廢，又會唔會幾多個月唔喐得？嗰種嘅恐懼，嗰種嘅環境，真係嘅，真係好驚慌嘅。所以就係我哋平時嘅日子嘅時候，我哋應該準備點講準備呢？我哋要多親近主，我哋要多認識主，我哋要多祈禱。當有事冇事發生嗰陣時候，我哋都知道我哋嘅生命係由上帝嚟掌權，唔係我哋自己
做我哋嘅生命嘅 boss，想點就點啦。當我哋有呢個信心，我哋知道神嘅大能，去應許呢件事發生，佢必定有佢嘅美意。感謝主，在我就響個 emergency 嗰時過開1晚，跟住咧就買嗰個箍腰骨嗰個嘅鐵架，就快可以出院。翻到去敢唔敢亂咁喐啊？梗係唔敢啦。就神就即係使用呢段時間，俾我思考到死開嘅嗰啲嘅肋骨嗰啲嘅骨頭，當我哋祈禱嗰啲嘅骨頭都生翻肉，都會生翻。哇！呢個真係俾我好大嘅信心，俾我能夠睇到我只不過係 L1 一節骨嗰處出現問題啫。醫生講啊，唔要好㗎啦，你咁嘅年紀，哇！聽到都真係好驚。但係感謝主，當我最彷徨嘅時候，我能夠去尋求誰呢？邊一個呢？甚至乎醫生都俾咁樣嘅負面。另外一個醫生嘅團隊就講：你唔可以開刀咩？嚇！有邊個同我講嗰個病情？冇喎。但係呢，問我唔好開，梗係講唔愛嘅。有邊個講愛開嘅？啱唔啱先？所以呢，新嗰幾日起身真係好緊要痛。不過感謝主啦，人生有時會走到谷底，有時會好空虛，有時好活著好冇意義，有時感覺到都唔知活嚟做咩。幾十年後就拜拜，係咪啊？今日唔係講負面嘅嘢，但係呢啲係好真實嘅，我哋真係喺世界上要面對到嘅。如果我哋好肯定，我哋接受耶穌，我哋知道當我哋離開世界，耶穌又講去準備一個地方俾我哋喺天堂去接我哋返天家，我哋仲有一個永恆嘅盼望。但係以前我哋未信耶穌，或者當中仲有弟兄姊妹，我哋朋友仲未信耶穌嘅，我鼓勵你真係要快快接受耶穌，使到你能夠有永恆嘅盼望，使到你能夠知道有一日每一個人都要面對嘅，我哋會行完世界嘅路程嘅。究竟我哋去邊處？不單止係咁樣，我哋都要知道，在今日我活着，直到我在天上見主嘅面，我要活得有意義，我要活得唔係講淨係有好多嘅享受啊，或者金錢啊，或者我嘅需要就足夠咗。如果係咁樣，你睇好多好有錢嘅人。聖經都有記載啦，所羅門王佢講咩啊？空虛嘅空虛。我唔知大家呢度有唔有咁嘅感覺呢？有時都覺得好空虛啊！做人都唔知做嚟做乜嘢啊！所以若果我哋做自己嘅 boss， 自己哋掌我哋嘅掌權生命，冇交俾主嘅時候，真係我哋活得好冇意思嘅。我哋會覺得真係好冇意義。所以就喺呢度睇咗呢個經節，在路加福音第9章23節，耶穌又對眾人說：若有人要跟隨我，就當捨己啊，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隨我。耶穌教導我哋咩啊？若然我哋要跟隨耶穌，要做耶穌嘅門徒，我哋要背起我哋嘅十架，我哋要嚟到捨己。好多時候我哋呢個老我，我哋仲未信耶穌之前，我哋嘅老我，我哋嘅壞脾氣啦，我哋唔好嘅品格啦，我哋妒忌啦，我哋又憎恨啦，全部呢啲真係嘅。因為喺呢個墮落嘅世界，我哋覺得哇，如果嗰個人咁對我去做初一，我唔做15，我蝕底啊，我唔甘心啊！同人都講。有冤報冤，有仇報仇，若冤未報，時辰未到。哇！感謝主啊！呢個唔係讀唐書嘅人都可以拋下少少嘅書包。感謝主，因為我哋一生入邊，若然我哋係為主而活嘅，我哋會活得好精彩。雖然有苦難，雖然我哋有時都有缺乏，雖然我哋有時內心入邊都好空虛，但係當我哋再次嘅嚟到
背響自己嘅十架嚟到跟隨耶穌，呢度係講要天天嘅，咁我哋嘅生命就不再一樣了啦。呢度大家分享下，將我哋完全嘅將自己嘅生命交俾主嚟到控制嗰陣時候，我哋真係活得好輕鬆啊！2個禮拜前，間教會向朱毛就邀請一個弟兄你哋嘅15B 嘅阿多弟兄去到呢度分享見證，咁佢又講佢可以自己一個人坐火車去，咁我講好啦。咁當我請佢到嗰時，或者未，我都有多少擔心啊！頭先我講過嘛，關心過龍開就擔心噶咯喎。跟住咧，我講哇，如果佢遲到點好咧？拜六有一間教會萬利蒙嗰度分享，禮拜又另外一間喎，唔通我頂上咧啱冇？陣間坐火車去，唔知邊度落車，又或者錯過龍開點好咧？所以有時我哋嘅思想、我哋嘅怒我會俾我哋影響到我哋好多嘅恐懼啦，好多嘅關心過龍啦。頭先我講就呢啲咁嘅憂愁會嚟啦。跟住我同主講，既然主你安排嘅係你揀選嘅，你嚟到安排一切，我就放下呢個嘅憂愁啦，我就俾主嚟到掌權。感謝主佢同我講volunteer帶佢去，點知個 volunteer 咧就好心啦，就唔知咩啦，或者遲咗少少就爭幾分鐘就閂機啦，佢就入唔到去咯。所以我哋呢度唔係講愛賴 volunteer 或者咩，我哋睇到既然係神掌權嘅，佢必定會成就佢嘅啲嘅美意。咁我呢個羅亞係好有限嘅，我不能夠每樣事情都嚟到擔當，都嚟到憂愁，我只可以嚟到交俾主。我哋亦可以將我哋嘅過去，可能過去我哋做到唔啱嘅，我哋有內疚，我哋對人唔住，或者我哋做到唔夠好嘅，我哋可以將我哋過去嚟交俾主。我哋唔需要活着呢個嘅恐懼啦，或者有啲內疚啦，或者有啲羞恥。跟住咧，當我哋將生命交俾主嘅時候，我哋讓主嘅美意行在我哋嘅生命嘅當中。我哋知道，當主掌權嘅時候，由佢嚟負責我哋嘅生命。所以我哋感謝主，無論我哋嘅生命活得如何都好，我哋知道我哋已經每日背住呢個十架嚟到跟隨耶穌，我哋能夠可以安枕無憂嘅，大小事由神嚟到掌權。咁我哋就能夠得到咩啊？得到個平安咯。好似頭先我所講，交託開喎，唔使我自己去孭喎，咁辛苦係咪？我今朝就攞個 bag 去上火車啦。咁上到火車仲使唔需要孭住個 bag 啊？梗係唔使啦，嗰度有個架咁啊，將個 bag 放個架處，我咪舒舒服服瞓2個鐘頭覺，咁我咪到喺 KL Central 咪落車行過嚟呢處咪搞掂咯，係咪？我哋亦有主嘅呢個嘅得到呢個嘅平安啦，有主嘅形象啦，有佢嘅美意啦，甚至乎有佢嘅俾我哋嘅力量。所以呢個時刻，我鼓勵弟兄姊妹、新朋友，若然你仲未信耶穌嘅，將你嘅生命交俾主，成為你嘅個人救主。若然你已經接受咗耶穌嘅，我希望你認真，今日呢一刻開始，將主耶穌，將你嘅生命嘅主權交俾主，使到佢能夠真係嘅可以大小事都交俾主，安枕無憂，活得有意義，活得有價值，按照神嘅美意。讓我哋低頭祈禱。親愛嘅主耶穌，多謝你嘅真理，主多謝你今日又再次提醒我哋，使到我哋能夠知道主耶穌好多時候我哋信靠咗你，我哋接受你，但係我哋仲坐喺我哋嘅生命嘅寶座嗰處嚟到掌權一切我哋嘅生命。主今日懇求主你親自嚟到感動呢度每一位弟兄姊妹，使到佢哋願意降下，使到主你能夠坐在佢哋嘅生命做主做王嚟到掌權，使到佢哋得自由，使到佢哋能夠真係嘅在患難嘅當中都有喜樂，有平安，有主嚟掌權，知道主你係創造天地萬物嘅，你係知道我哋嘅人生
有呢個奇妙嘅計劃嘅，所以我哋就不要懼怕，只要信，只要每日背起我哋自己嘅十字架嚟到跟隨耶穌嘅時候，我哋就能夠活得有意義、有價值、有自由、有平安，亦俾世界嘅上啲人都睇到我哋信耶穌真係唔一樣。雖然有世界有苦難，但係主你就係我哋隨時嘅幫助。感謝主，垂聽我哋憑信心嘅祈禱，祈禱呢用耶穌得勝嘅名求，阿們。多謝大家。Voice memos, 10:31 a.m.